好。咁我上次第一次接觸呢個祝福棒啦，咁其實嗰個星期咧我就痛咗幾日嘅啦隻腳，因為我平時有做運動嘅。咁啊小腿咧就揦住，又半夜起身抽筋啦，咁啊行路都痛嘅。咁嗰日一見到牧師，我話牧師支棒，我呢度好痛喎。咁佢話你碌下佢啦，咁我仲痛喎。佢就話咩啊？痛則不通。係啦，痛則不通，咁即係唔通啦。咁啊學咗之後，因為有見證，有個婆婆，即係好大年紀嘅，佢就話佢碌50次，前後左右50次咁樣。咁我就翻屋企就碌啦，坐喺度一路睇電視就一路碌。咁啊碌嗰陣時係痛嘅，但係痛都碌下佢啦，至多細力啲。咁啊碌完之後，好神奇咁樣，嗰晚冇抽筋啦。第二朝竟然唔痛喎，非常好，我仲可以做翻運動，即係做翻啲高強度運動。咁好感謝主咯。真係話真係好神奇喎。咁啊做3次，早中晚都做啊，做呢個係啦，做呢啲就碌。咁我就做咗日半到啦。咁我跟住咧，我平時咧踎咧就最多去到即係咁樣就好痛啦，但我可以踎到咁多，即係我希望咧再繼續做啦。我都好勤力嘅牧師，每日都做2至3次。非常好啦，即係而家踎到好多啦。踎多咗好多咯，即係平時我咁樣就已經好痛。我之前好痛嘅，因為我隻腳有骨刺呢度咧。而家我都要戴腳箍㗎。而家咧我做咗日半啦。我老公話：哇，你咁勤力嘅咁樣。咁我就踎咗多啲啦，踎到可以踎咁多啦。做咗日半就有咁多改善啦。係啦，之前咧我去到咁咧就已經唔得好痛嘅。係啊，感謝讚美主。